我而家到呢个沙浴啦嘅地方啦。呢个就唔系平时介绍开啲嘢见人哋影开嗰个嘅，嗰个叫沙龙会馆啦。呢个系沙汤里啊，咁佢就喺海边嘅，沿住海边都系。后面望住个开文乐啦，系啊，出晒烟嘅，系啊，出晒烟嘅，好热嘅。嗱，有温泉蛋食啦，呢度50蚊一只。而家就入去俾钱先。咁入到去啦，咁会见到部售票机嘅，咁就过去买飞啦。但留意啊，呢个沙浴温泉沙汤里咧，其实系同一阵我哋会去隔篱浸嗰个露天风吕塔玛爹双温泉同一间公司管理嘅，所以咧佢有个优惠套票嘅，可以享用晒两边。个套票嘅价钱咧就系1240 yen，不过咧如果你只系想浸沙浴咧，咁净系浸沙浴嗰价钱咧就830 yen嘅。呢个价钱咧已经包借出浴衣嘅费用，但就唔包条小毛巾，所以咧。是要自备的，或者在职场购买都可以。而这条小毛巾是用来浸沙浴的时候包住你的头，避免你成头沙或者耳仔入沙的。那买完飞就入去换浴衣了。记住是要除晒啲衫的，连内衣服都要除的，鞋袜都不穿。那换好浴衣就穿佢提供的拖鞋就可以出去浸沙浴的了。这条沙汤里就建在海边的，而它的遮太阳的瓦遮头就比另一个沙浴会馆简陋一点的。那你就埋去揀位啦。揀好之后咧，就铺条小毛巾喺沙上边，咁你就瞓落啲沙度，咁职员咧就会帮你包好个头，再插把小小嘅太阳伞喺你头嘅旁边，帮你遮太阳。咁呢度嘅沙浴温泉咧，个原理咧其实系呢度嘅沙咧受到附近嘅浮木温泉所影响而变热。咁咧你就瞓喺沙上面，职员咧就会开始帮你铲沙，你整个人啊就俾热热嘅沙啊活埋啊，即系露出头部，而俾啲沙埋住啊。啲沙啊，其实系有一定重量嘅，咁压住你啦，亦令到你呼吸啊比平时难少少，真系有种俾人活埋感觉啊！所以咧，呢种沙浴温泉咧就系靠住呢啲温泉嘅热沙同埋沙嘅重量啊压住你啊，喺呢种状况之下，令到你身体达到呢个不同医治嘅功效啊，好似有神经痛啦、腰痛啦、关节痛啦、月经障碍啊、便秘等等啊。都好多功效噶，再加上啊，你望住呢个大海啊，吹住海风，听住海浪声，你嘅心情啊，顿时放松晒啊，所以咧，真系一种特别嘅享受啊！个人啊，非常推介大家嚟紫竹嘅时候啊，一定要嚟浸沙浴啊！补充多少少，浸呢个沙浴嘅时候咧，刚开始嘅时候咧，系只会觉得少少热嘅，但之后就会越嚟越热噶。所以咧，职员啊，都只系建议大家浸10至15分钟就好起身啦。玩完啦个沙浴，就而家出翻去，咁你冲翻个身啦出去，咁一系冲完凉就过隔篱浸个露天风去。咁由沙汤嚟揸车去塔玛爹双温泉咧，只需要5分钟。好，而家过到嚟呢个露景绝天咩啊？绝景露天风雷啊！跟住就睇住后边个一落到开文乐啊，见唔见到呢个开文乐啊？开文乐啊呢、這个。一入到去个露天风里，即刻哇一声啊！露天风里就喺海边望住个大海嚟浸啊，加上呢个日落嘅景色啊，真系靓到不得了啊！唔怪之得咧，呢度被 TripAdvisor 选为我最想去的日归温泉和 SPA 嘅第一名啊，仲要连续4年都系第一添啊，都真系名副其实啊！而呢度嘅男女汤咧系会交换嚟浸嘅，而我浸呢个咧系阳风露天风里，逢单数日子咧就系男汤，双数日子就系女汤，另一边咧就系和风嘅露天风里，单数日子就系女汤，双数日子就系男汤啦。哎呀，要女汤先见到个开文乐啊，遮住咗啊！而家就净系望嗰个海日落晚霞，爽啊！高温汤嚟，高温啲，热啲啦，又唔系好热嘅。啲啦，高温湯呢個，有機會嚟啊！呢邊就真係少好多遊客啦，所以我 recommend 係嚟呢邊呢個沙浴加埋呢個絕景露天風裏。咁我覺得 recommend 即係好似我哋咁4點入到嚟，去嗰沙湯玩完，佢而家過到嚟5點零，係啦，咁就啱啱睇住佢日落，咁就無敵啦，睇住日落就最靚。好，欣賞下風景。
呢啲 relax time 無價。紫蘇限定嘅 mango soda 芒果 soda， 真係飲完諗住奶，不過記得都要紫蘇限定嘅芒果，少見啲有芒果 soda 就試下呢、這個。芒果味有嘅，淡淡地，又唔算好濃烈，我覺得適中。温泉又未肚餓喎，咁就嚟行下街啦。咁其實紫蘇咧喺啲鄉下地方嚟嘅，咁都冇話嗰啲Eon Mall 啊、shopping 啊。我嗱，總之我揾過就冇啦，係啦。其實呢度 search 咗最大嘅就呢間 Thank You， 英文字 Thank You。佢仲拍埋呢間 Syria 嘅100蚊店咁去做咁樣咯。所以如果你嚟紫蘇呢邊咧，咁其實真係唔好指望話有啲好大嘅商場俾你慢慢行街咯。話明少林日鄉遊，梗係去啲鄉下地方，即係唔係好去啲大城市嘅。我其實真係好行街。係啦，咁嗱，睇下呢個啦，惠芳卷啊，佢哋每年嘅2月3日立春都有得食呢個惠芳卷嘅。咁你買咗之後咧，就要向指定方向食嘅。咁個方向咧，年年都會唔同嘅喎，就要睇熱啦。今年就係西南西，咁你又要碌嘢向住嗰個方向，指住嗰個方向就食，要一口氣食，唔可以當中唔可以講嘢嘅。咁你食完咧，咁嗰根魚鏈就會好運噶啦！大家如果有呢個日子離開嘅，即不妨去超市入邊，點有都有得好多地方都有得賣噶啦。呢個日子離開嘅時候，可以留意一下，睇下有冇食翻碌，咁增強你嚟緊嗰年嘅運勢啊！行完街，我哋又去咗紫蘇市一間叫元祖紫蘇拉麵二代目嘅拉麵店咧，依圖啦。呢間拉麵店啊，喺超過50年啊，已經創業噶啦，係一間老鋪嚟噶。咁佢哋當中最有名嘅就係佢哋嗰個聖武士拉麵。咁啊，我哋就嗌咗一個聖武士拉麵啦，同埋一個超聖武士拉麵啦。另外咧，我哋加多下餃子同埋一個小飯啊。而當中啊，你嗌咗超聖武士拉麵嘅時候咧，店鋪咧就會提供工具俾你啦，同埋本菇節啦，俾你自己去刨出呢啲薄魚片，撒喺呢個拉麵上面嘅。咁就呢个嘅条煎鱼嘅搞啊，佢自己搞。好多喎、啊。啊，得未啊？你觉得好少啫喎。系咩？哦，好。啲。哦，干巴姐。咁呢啲就系嗰个煎鱼个干啊，佢风干咗就系咁加工处理咗。呢只叫本菇节啊，系就喺度刨呢啲，就片咗呢啲。而店铺啊，系同当地嘅生产商合作，使用当地一个叫山川产所出嘅本菇节啊，将本菇节切成薄片，撒喺呢个拉面上面啊。而汤底啊，亦系用上煎鱼特制而成嘅酱料，所以啊，汤咧系充满呢个本菇节同煎鱼嘅味道啊，系一个清新又好味嘅汤底啊。而叉烧咧就比较细块，偏瘦同薄，面咧系幼身而偏腍嘅，只蛋啊都做到呢个流心效果。而個人覺得啊，整碗拉麵個精髓啊，係個湯底啊，同埋本菇節刨出嚟嘅薄魚片啊。咁講咗咁耐，本菇節係乜嚟嘅咧？我喺度簡單介紹一下啦。紫蘇旁邊嘅枕旗市啊，係一個盛產煎魚嘅地方啊。而大家平時食大阪燒或者日本菜成日都見到嘅木魚片啊，其實咧就係由煎魚特製而成嘅。過程啊，就係透過將煎魚切割、煮熟、定型、浸泡或者煙燻乾燥，再成型啊。咁咧就製成咗 kajabushi 啦，咁之後啊將佢刨出薄片啊，咁咧就係大家平時食到嘅木魚片啦。而當中啊最高級別嘅 kajabushi 咧就係叫做本菇節啦。一陣就去審旗嘅火之神公園度車中拍，食飽走啦。食真啊！食到人哋打爛啦～